OK，我哋嚟睇 text two。咁做 text two 之前，睇咗最尾嗰條先啦。最尾嗰條咧，嗱，之前嗰條片都講咗，發現最尾個真係嗰啲要將啲人同嗰啲 comments 要 match 嘅。咁我就去睇咗啲名先，我要揾嗰啲名就叫做 Mr. Lam，叫做呢個乜乜Jim Chi Yong Visitor to 林村，同埋呢個 Highways Department。咁我淨係要係咁樣睇下啲名先，因為我一路睇名咧，我一路就要喺 article 呢邊咧就要去圈翻啲名。如果唔係，我之後先至再去到睇咧就好辛苦，我覺得啦嚇。咁你都可以諗下。好，咁我哋咧就嚟真係睇下呢個 text 係關於啲咩㗎啦。A tree worthy of worship，即係睇咗個 title 咧就係、值得去到敬拜崇拜嘅樹就係嗰啲康康嘅 banyans 啦。一嚟就已經有 Mr. Lam 嗰嘢圈住先啦。佢咧仲係一個年輕人嚟嘅，當佢係起咗個 shrine 即係類似神社咁樣啦。如果你喺日本嘅話，誒俾嗰啲 local earth god，即係嗰啲土地主，唔知叫乜啊，即係嗰啲小嘅神啦，呢個神世界神，唔係真係講基督教嗰個獨一真神啦。Under a banyan tree in Taihang，即係喺大坑嗰度咧，就即係佢起咗個神社。咁佢就話已經70年前啦呢件事。喺第二次世界大戰之後咧，佢就得到咗准許啦，喺嗰個 government 嗰度咧，去到將個神社咧就轉成為一個 temple。嗱，咁我都係咁以睇下 paragraph one 咯，我大概知道下呢個 text 係講關於啲咩。咁你中意睇咗 text 先又得，中意睇咗 question 先又得。咁我哋就睇下個 question 咯。第一個 question 咧就話要睇 paragraph one 咧，就然後 complete 呢個 sentence。咁咧我要再三提醒一次，呢一種 sentence completion 嘅問題咧，係一定重要嘅，講3次，要係 grammar 啱，grammar 100% 啱，grammar 係100% 完全準確。考試局先會俾翻你咯，你即就算抄錯咗一粒英文字母，唔好意思，成題冇分。咁我哋就嚟睇下點樣去 grammar 啱咯。喺大概70年前啦，即係超過70年前嘅話，阿 Lam 呢個人咧就起咗個 shrine，起咗個神社咧。咁而呢個神社咧 has been 嘅意思就即係你見到係 verb to be 嚟嘅，其實係嗰個 present perfect tense 嘅 verb to be，因為 present perfect tense 係 has have 再加 pp 啊嘛，咁 been 就係 pp，咁所以其實佢 present perfect tense，咁 present perfect tense 即係話即係由以前直至而家咁樣啦，或者係即係已經做咗呢件事啦，可以話係即係已經，因為通常以前細個學可能佢同嗰啲 already 嗰啲一齊用啊嘛，係咪？記唔記得？咁which has been 乜嘢啊？咁我哋睇翻呢邊咧就係阿 Lam 咧，佢呢個即係呢個 which 就係講翻嗰個神社啦。咁呢個神社已經係點啊？咁我知道咯，佢係已經變咗做呢個一個 temple 啦。咁但係咧，咁佢我冇得就咁照抄 transform 喎？點解咧？因為咁 transform 本身係個動詞㗎嘛，我就咁再加喺呢個動詞後面係唔啱，咁所以咧我就要將呢個就當佢即係一個 verb to be 咁樣睇，一個 verb to be 咁睇，係呢個神社，然後加呢啲呢個 verb to be 加 pp 咧，今次喎啦，呢一 part 咧係 verb to be 嚟喎，呢一 part pp，咁 verb to be 加 pp 又變成乜嘢啊？就係被動式啦，即係呢個神社咧係變咗被佢變咗做被阿 Lam 啦，係嘛？變咗做咩啊？變咗做一個 temple，咁就照抄 transform into a temple。咁你見啦，呢句真係唔好睇小佢，佢都真係考緊你即係 grammar 嘅知識啦。知唔知道呢嚿
has been 係個 verb to be 啦，係個 present perfect tense 嘅 verb to be。然後你將 verb to be 再加 PP，可以變成被動式。你又知唔知啊？如果唔知嘅話，就唔好意思，搞唔掂，你就會唔啱。咁有啲同學寫咗咩 has been under banyan tree in Thailand。咁其實嗱 grammar 係啱嘅喎，係咪？Which has been under a banyan tree in Thailand，我哋喺呢度攞出嚟啦。咁但係咧，因為你見佢嘅意思係即係呢個神社已經係點點點，係咪？咁我就覺得如果意思上嘅話咧，咁你應該係要講佢已經變咗做一個 temple，就會好啲，即係真係呢個 paragraph one 嗰個重點啊。當然其實個答案都問題都係冇叫你寫重點嘅，不過我嗰時都真係就係好直接咁諗，考試局就係想你轉 grammar 咯，佢呢啲題目就係成日想考你識唔識轉 grammar 啊嘛，咁我就寫咗呢個啦。咁而佢個 marking scheme 真係冇 accept 到你另外嗰個 under a banyan tree in Thailand，唔好意思。好啦，跟住之後咧 question，我繼續睇 question eight 啊。呢個 these behemoths 係 refer to 乜嘢㗎？咁我哋一陣間會去揾呢個 line 課已經係 paragraph two 啦。然後睇下可唔可以睇到一條係關 paragraph two 事，都一定係啦，因為呢個 question ten 都係 paragraph two 啊嘛，咁 question nine 都係啦。阿 Jim 咧係 imply 緊啲咩咧？當佢講呢句 If Hong Kong was abandoned, it would be taken over by Banyans in a few hundred years。咁如果香港係即係 was abandoned 又係啦，被拋棄，即係冇咗人呢一樣嘢嘅話咧，咁佢就會俾啲 Banyans 去到統治嘅，被統治啊！即係哇啲樹被統治，我諗係一個叫做咩 metaphor，只係即係唔係真係講緊佢哋會生勾勾咁統治呢個地方係，即係佢哋會有佢哋個 power，佢哋即係要 show 佢哋個 power 咁，即係因為係會被 taken over。咁我哋一陣就再睇下 paragraph two。Find a word in paragraph two that can be replaced。咁要喺個文章度揾翻呢樣嘢出嚟。Seen everywhere。個 seen 咁你見佢 PP 啦。咁 PP 嘅話咧就即係都可以揾翻個 adjective。咁不過呢個可以係 word 或者 phrase，咁我唔知揾一個字一定係一個 phrase，即係多過一個字，咁就揾下，即係可以周圍都見得到嘅 significant 就即係好重要咁樣啦，係咪？咁我哋一陣又揾下。咁下一個已經 paragraph three 咁就唔揾住啦，因為已經有三條題要做。睇下 paragraph two，it is no con 即係唔係撞彩嘅，唔係嗰個偶然發生嘅，係咩咧？阿 Lam 嘅 temple 咧係同一個 banyan tree 呢個故事啦，係同呢個 banyan tree 咧係有關嘅。呢啲 behemoths 係 ubiquitous in Hong Kong。呢啲 behemoths，咦？咁呢啲 behemoths 咪即係講翻呢啲樹咯，係咪？咁咧好多同學就寫翻 banyan tree 先，或者甚至寫埋banyan tree。不過你見到啦，其實係 these behemoths 啦，所以我哋個答案咧其實係要加翻個 s 嘅，各位同學，OK 係要自己加嘅，係咪好陰人咧？好。然後咧，咁就話呢啲 behemoths，即係呢啲樹啊，係 ubiquitous in Hong Kong。咁我知 ubiquitous in Hong Kong，ubiquitous 咧就係即係周圍都係咁解嘛。咁我就可以寫翻落嚟。我都見好多同學都啱嘅，即係大家已經學咗呢個字咧，非常好。周圍都見到啦，係即係例如就算啦，有啲同學真係唔知咩叫 ubiquitous，喺佢後面仲有繼續解釋嘅喎，即係公園見到，街見到，甚至喺啲石牆嘅罅度都見到，佢哋嘅呢個 imposing presence 係 defines the cityscape。佢哋呢種咁 imposing 嘅存在咧，係為我哋呢個社區咧係帶嚟咗定義，即係其實真係好標誌性咁解。咩叫 define cityscape？即係 cityscape 即係 landscape，即係嗰種風景。
即係你見到呢個 banyan，你就係知道我哋呢個 Hong Kong City 就係咁噶啦，個風景就係咁噶啦，佢哋即係我哋好重要嘅一環，係咪？如果香港咧嗱嚟啦呢句，如果香港咧係俾人拋棄，即係冇晒人類，咁佢哋就會俾啲 band 人統治㗎啦。咁就喺呢個 Jim，我要圈住先，Jim Chi Yong 呢個人喺度講嘅，呢個 Jim Chi Yong 呢個人咧係喺香港大學度讀地理㗎啦，而且咧係即係對於樹嗰方面咧係好有熱誠嘅。咩 arboreal 咧我都唔知係乜嘢嚟嘅，咁唔好理佢住，即係總之佢係即係 study 啲樹啊，係地理啊咁樣啦。咁好啦，我哋睇翻呢個第九條，咁究竟呢度 imply 咗啲乜嘢咧？咁誒咁啊，即係話其實係咩叫做俾啲樹統治咧？咁你見啦，即係本身啲樹都已經可以生到周圍都係，如果仲要冇咗啲人，咁佢哋咪更加係有，即係佢哋嘅 power 就更加勁啦，係可以生到周圍都係啦，係咪先？咁所以即係你類似寫咗 Banyans can grow everywhere，即係會生到周圍都係，咁類似呢個答案就 OK。咁有啲同學咧就寫咗嗰啲咩 anywhere，咁就唔係啦。如果你寫 anywhere，有咩分別咧？如果你寫 anywhere 嘅意思係即係話，佢哋是但求其中意生喺邊咪邊咯。個意思係即係好似講到佢哋係唔 care 嗰啲土壤咁樣。啲 any 係即係任何求其一個地方咁解，所以就唔可以係 any 啦。everywhere 就真係每一笪地方啦，唔係求其嘅，係真每一笪地方佢哋都會生長嘅，所以係唔一樣嘅。又或者有啲同學咧就答咗話，即係咩？Hong Kong is an important place for Banyans to exist。咁都唔關事喎，即係你冇講到，誒、你冇講到嗰個 Banyan trees 嘅 power，即係因為呢度係真係要講埋，即係解釋埋，咦咩為之 Banyan 會統治咗香港啊？你要解釋埋啦咁。咁 significant 係邊個字啊？好多人咧都答咗呢個 arboreal。咁如果呢度真係解重要的啊嚇，重要的passion 啦，即係佢嗰個熱誠啦，會唔會有啲怪咧？咩叫重要嘅熱誠？應該係對於某一樣嘢嘅熱誠嚟嘅喎，即係感覺唔係好似咩 arboreal。我嗰時做都係揀咗呢個 imposing，即係佢哋呢個咁重要嘅存在咧，因為就係佢哋存在喺度啊，咁你先至可以為到我哋呢個社區嘅面貌作出定義，即係有佢哋喺度就知道呢度係香港啦。OK，咁跟住再落去咧，Paragraph 3呢啲proofreading 嘅題目啦，我哋咧其實我嘅話啦，我都唔睇咗原文先，就唔會睇呢邊 summary 先，我會睇咗原文，跟住睇 summary 嗰時先至知點答我啦吓，咁你又自己諗你係點樣？Paragraph 3咧就話啲 banyan trees 咧係可以立即俾人認到出嚟啦，係點樣認出嚟啊？就係佢哋嗰啲 spiny aerial roots。咁 spiny 我都唔係好知咩啦，唔緊要喎。咁但我知咩叫 aerial，因為 aerial 咧係即係空中嘅咁解啦，即係喺空氣度嗰啲根，即係你知 banyan 係有嗰啲叫咩氣根㗎嘛。咁佢哋就係有氣根咧，好容易就俾人一見到個氣根嗰啲樹，你咪知道佢哋係 banyan 咯。然後佢哋咧呢啲氣根咧係會 cast outwards，去做咩啊？要去到揾水啦，同埋揾養分啦。當一支總之一個 root 啦，去揾到一個合適嘅 source，合適嘅來源啦。咁呢個來源係咩啊？係水同埋養分嘅來源啊嘛，係咪？一係咧就喺嗰個泥土嗰度揾，一係就喺第二棵樹度揾到呢啲水同埋養分嘅來源之後咧，佢哋咧就會開始變成一啲好粗壯嘅樹
樹幹啊 trunk。咁呢啲咁粗壯嘅樹幹咧，就係可以令到呢啲 banyan 咧去喺唔同嘅環境底下 varied 就係唔同嘅環境底下咧都可以生長。咁所以咧佢哋咧就即係呢啲咧就係佢哋最 prominent 就係突出咁解，最 prominent 嘅 form of greenery in 嘅最 hilliest 同埋最密集嘅地方都有佢哋喺度啦。咁我 gym 會繼續係 gym 我圈起佢先，就數過㗎啦，有即係多過1100棵樹咧，係淨係喺嗰個嘅Mansory，我哋頭先 text one 都見過啦，咁所以我估係嗰啲石牆咁解啊。淨係喺呢啲石牆上面咧，都有1100棵樹，係咪好神奇？即係佢哋連啲石牆上面都可以生到出嚟，佢哋仲可以生到20米咁高啦，同嗰啲喺地下生出嚟嗰啲樹咧係一樣嘅。但係咧，佢就喺埲牆度生出嚟，都生到咁高嘅咁樣。OK，咁我哋就嚟睇下，記住喎，睇清楚喎，佢咧就話俾你知，嗯，one of the lines 係 tick 喎，嗱你 tick 多過一個 tick 咧，就即刻全部冇分㗎喎，所以千祈唔好 tick 多過一個 tick，因為個 instruction 寫到明係一個 tick 嘅啫，咁我哋要揾一個係正確嘅，其他嗰啲咧，根據住考試局以往嘅嗰啲記錄咧，都係一個 mistake，即係 underline 一個字，然後寫翻另外嗰一個字。而呢邊嗰個字咧，唔一定喺嗰個文章度揾到，有時可能要自己諗嘅。咁我哋又嚟睇下第一行啦，嗰啲 thin 嘅 airborne 嘅 branches 就要去到揾食物啦。咁令到嗰啲 banyan trees 就會容易啲俾人認到出嚟 identifiable 就係隔離呢個 recognizable 嘅同義詞啊。咁乜嘢可以令到佢哋more identifiable 或者 recognizable 咧？就頭先呢邊係講緊 aerial 或者 airborne 都係同義詞咧，就係嗰啲 roots 唔係 branches，唔係嗰啲樹枝喎，係 roots 喎，係咪？超過1100棵呢啲 banyans 咧已經係喺嗰啲樹嘅牆度生咗出嚟，即係超過。咁我哋睇清楚係咪超過先？咁佢真係寫住 more than 嘅，咁所以咦咁呢行可能冇嘅，咁我唔知啦。咁我唔嗱 tick 嗰啲我真係唔會咁快寫低住。咁佢哋咧已經係俾呢個 gym 咧係數咗啦，係咯，recorded counted 都得啦，係咪？去到揾保護 from another tree，保護真係冇講啦，係咪？咁咪間from another tree 或者 soil 咧，就可以令到佢哋咧有一個好又好窄嘅樹幹都唔啱，呢個好明顯係唔啱嘅，因為頭先佢哋呢邊已經寫咗係一個好粗壯嘅樹幹啦，係咪？咁有 thick 同埋有 woody，我梗係揀 thick 啦，因為佢係一個即係相反詞啊嘛，比較容易睇得出佢係錯嘅。好啦，咁究竟係 find 乜嘢唔係 protection？咁呢度咧就話 find a suitable source，咁好多同學就咁寫咗 source 落去，就個意思又唔啱啦，因為呢度講緊嗱，佢呢度係講緊要揾到一個 source 一個來源，其實係佢要指翻上面嘅乜嘢嘅來源啊，係水分同埋養分嘅來源啊，所以佢呢度先至唔使再講即係冇再講咩 source of water and nutrition。佢呢邊咧係，但係呢邊咧咁，佢上一句係冇講 water 同埋 nutrition 喎，所以你唔可以就咁寫 source，因為如果你呢邊就咁寫咗 source 落去嘅話，咁就會唔啱。所以其實應該係 find water 或者係 nutrition，咁是但寫一個咧都啱嘅。OK，好，跟住之後咧就因為呢啲咁嘅榕樹咧喺好少嘅情況底下，唔係啦，頭先都講咗啦，係。好多唔同情況底下啊嘛，佢用咗個咩字啊？佢用咗個varied，喺唔同嘅情況底下都生長到噶嘛。
condition situation 就我唔好咁樣揀係啦，即係 conditions 同埋 situation 係同義詞㗎嘛，咁所以我就將 very 擺翻去。咁亦都有啲同學就寫咗 more 啊 most 都唔啱，因為 more 係即係多啲，咁你同啲咩比較？你多過啲乜啊？唔可以係 more。most 都係比較喎，即係你要係咩最多的情況喎，或者大部分情況唔係喎，唔 make sense 係講緊總之 very 嘅意思係好多唔同嘅情況。咁但係都有同學寫咗 many 啱唔啱咧？哦，我真係唔知啊，即係嗯，即係考試局又你知啦，佢都傻傻地嘅，會有啲嘢係，雖然我覺得 many 都 make sense，但 many 已經係比較好嘅答案，但係佢都冇 accept 到呢個答案喎，咁我只可以俾個 advice 你就係，咁如果佢文章裡面有嘅嗰個字，盡量寫翻啦，如果唔係都好易錯啦。好啦，咁所以而家呢個我哋可以寫翻剔落去，因為我都好肯定佢啱啦。好啦，跟住再落到去咧呢啲嘅summary close 我都要睇咗呢邊先嘅，即係睇咗 question mark 呢邊。咁阿 Jim 咧就 show 俾個作者睇咧，啲樹係會喺嗰個石牆度生出嚟嘅。咁嗰啲石牆啊，即 built according to 呢個係講緊石牆啊嚇，啲石牆係用一個咩方法去到起嘅？然後呢一種牆咧係唔使乜嘢嘅咧，喺嗰啲罅之間咧係唔需要啲乜嘢嘅咯。然後佢亦都解釋咧，啲雀仔咧係會 let go of，即係let go，即係可能佢本身捉住啦，跟住佢哋就放手啦。of banyan 乜嘢咧？或者咧佢哋係會被 carry，見唔見到啊？verb to be 加 TV，被風去到隨風飄送嘅一啲嘢啦嚇。然後咧就會落咗去啲 gap 度，然後就係喺嗰啲 gap 嗰度咧，嗰啲 roots 咧就會點啊咁，OK，好啦，咁我哋就嚟睇下 paragraph 4，唔好長啫，係啦，第一次遇到阿 Jim 嘅時候咧，佢就帶我去睇呢個 Fourth Street in Kennedy Town 嗰度，然後嗰度有22棵 banyan 咧係 grow out of 哇呢個咁樣嘅牆啦，即係呢個牆嘅表面咧12米咁高嘅。然後咧呢啲牆咧就係用啲咩方法去到起啊？就係用呢個傳統嘅客家方法，所以咧我就可以喺呢邊咧寫翻。但係啦，你見到係 one word 咋嚇，所以你唔好兩個字都寫晒落去啊！你一係就寫 traditional，一係就寫客家啦，係咪？兩個都得嘅。然後記住喎，都要 check 埋喎呢個好咁我呢個 T 同 H 都冇，即係都 OK 嘅，咁我就是但寫一個都 OK 啦。如果佢係 and 嘅話，你真係要小心，要諗清楚。好，然後呢一種牆咧係唔使咩嘅咧，唔使頭先講咗，係 does not require mortar 呢樣，即係誒石屎灰泥，佢係唔需要嘅。你 require 呢個字就係 need 啦，係嘛？does not need，咁所以 needs no mortar，佢唔使石屎嘅喺啲罅度。即係 between stone joints，咪即係嗰啲即係石同埋石之間嗰個罅啦。然後咧佢就再解釋話呢個 seeds carried by wind 或者 dropped by birds。原來啲 seed 一啲種子係會被風 carry 嘅，亦都會俾啲雀仔掉落去嘅。咁所以呢度就係嗰啲 birds 會 let go of banyan seeds 啦。然後呢個 they are carried 都係講翻設計，所以我都 make sense 嘅，就係俾啲種子去到飄隨風飄揚啦，係嘛？就會跌咗去啲罅度啦，啲裂縫度啦。As the tree grows，嗰啲樹生長嘅時候咧，佢哋嗰啲roots 咧就會 plunge 就係其實即係突然之間下降啦，下降咗dozens of meters，即係幾十米啦，into the soil behind the wall，就會喺啲牆後面咧就會極速咁樣生長啦，就係講 it is here that very long roots。嗱，我想講我都係寫咗 plunge 落去嘅，因為呢度咪寫住啲 roots 會 plunge 咯，係咪先？咪就係啲樹會極速咁樣生長咯。點知原來係錯咗啊！黐線，佢 grow 喺邊度嚟？
grow 喺呢度，都唔係呢個，因為呢個 grows，呢度係 grow，呢度係 root，我一定要係揾翻個冇 s 嘅。咁嗱，我同你講啦，我仲專登走去俾 AI 都做呢條問題，AI 都係繼續 crunch 啦。咁我只可以話嗱，我哋而家唯有又估翻啊考試局嗰個諗法啦。咁當然我知 crunch 咧係有啲好似 metaphor 嘅意思，即係點嗰啲根係冇得係跌落嚟啊嘛。其實佢個意思極速跌落嚟，其實個意思係極速咁樣生長啊。一個字面嘅意思就係下降啦。但係其實佢個意思就係佢極速咁樣去生長，即係個生命力極之頑強。咁我只可以話，哦，咁佢嚟到呢度又突然之間唔想接受 metaphor 咯喎，佢就係想講，我想講我都查埋字典，其實佢 grammar 係 make sense 嘅，但係佢都唔接受呢個答案。好嬲啊！好啦，完。